Hello，咁咧上年2024年嘅暑假嘅時候咧，我哋趁好天咧就去咗北威爾斯啦。咁我哋分別去咗兩個地方嘅。第一個地方咧，我哋就係搭火車去啦，跟住之後另一個咧就係自駕遊去嘅。咁我哋第一個去嘅地方，搭火車去嘅地方呢，就係蘭跌路或者係山跌路啦。咁你去到北威爾斯呢，咁其實你真係當自己去咗另一個國家咁啊，因為佢哋有好多都係有威爾斯語嘅。咁蘭跌路呢個地方呢，就係以呢個有山有海嚟聞名嘅。咁蘭跌路呢個地方呢，就係其實喺北威爾斯呢最當嘅一個位置嚟嘅。咁由我哋屋企出發搭火車去呢，就來回4粒鐘左右啦。咁以一個一日遊嘅地方嚟講呢，其實都唔錯嘅選擇嚟嘅。咁我哋嚟到蘭跌路嘅第一站呢，就係去搭纜車先嘅。咁咧，佢除咗可以搭纜車之外咧，其實仲有一款係吊車嘅，即係有啲似海洋公園嗰隻咁樣嘅。咁咧，但係因為咧，如果佢天氣唔好或者大風得滯咧，佢會唔開嘅。咁所以我哋即係穩陣起見啦，咁就都係選擇搭纜車啦。咁呢個纜車咧，佢就10磅來回嘅，如果成人嚟講嘅話。跟住佢咧嗰個車程咧都算長嘅，我覺得都起碼耐過香港嗰個山頂纜車，咁但係就冇山頂纜車嗰隻咁斜啦。咁你除咗搭纜車或者吊車上去之外咧，你都可以自己選擇行路啊、踩單車啊或者揸車上去都得嘅。咁咧佢沿路嘅風景咧係超級靚啊，覺得自己好似去咗瑞士咁樣啊。跟住我哋去嗰日又超好天喎，藍天白雲咁樣，真係勁靚咯嗰度。咁上完山之後咧，我哋就下海啦。咁因為咧，蘭跌路咧係一個沿海嘅地區啦。咁其實佢就同 Brighton 啊、Blackpool 啊，其實都差唔多嘅，就係話沿海咧有啲攤檔啦，然之後有啲摩天輪啦，再延伸出去就有個碼頭。咁上面就有啲夾公仔機啊、啲機鋪啊咁樣嘅嘢。咁亦都有啲人咧就會喺度揸啲快艇咧，咁就出去睇啲觀鳥啊咁樣。咁但係呢度我哋覺得個景色就靚過 Blackpool 啦，咁同 Brighton 就差唔多嘅。咁同埋佢呢度就係真係沙灘咁啦，咁 Brighton 嗰啲就係石灘啦。咁
咁最後就總結一下啦。咁其實蘭甸奴呢個地方呢，我覺得係真係可以再去第二次嘅，因為呢個地方其實即係有山又有海啦。咁我哋即係基於係來回4個鐘，咁我哋都係去到就係做咗啲必要做嘅嘢嘅啫。咁所以其實我覺得仲有好多唔同其他可能啲市集仔啊、啲攤檔仔可以睇下嘅。咁呢個地方絕對值得下年暑假呢再去多次嘅。咁跟住呢，因為適逢有朋友喺劍橋啊，上嚟北部度玩幾日啊，咁我哋又跟埋佢呢去個 road trip 啊，咁就去埋北威爾斯一啲比較隔涉啲嘅地方。咁第一站我哋就去 Conway 啦，咁佢一個好出名嘅城鎮啦，咁佢最出名就係佢嘅 castle 啦。咁佢都係一個好近海嘅一個小鎮啊，咁所以呢，就其實就會有好多唔同嘅海鮮可以食。嗱，咁大家都可以望到啦，就有蟹包啦，有生蠔啦，有魚批啦。咁但係我哋嗰日就見唔到有生蠔，我哋就嗌咗個呢個蟹包，咁個味道都尚算唔錯嘅。咁亦都有一個好出名嘅景點啦，就係聲稱話係全英國最細嘅屋啦。咁當然對比香港呢啲簡直係濕濕碎嘅。咁喺外邊行完之後，我哋就行翻入去市中心啦。咁我哋就發現到有一間 bakery 咧，好多人排隊喎。咁我哋入到去睇呢，就發現到一啲係類似我哋香港蛋撻嘅物體啊。咁係食落去當然就係比香港嘅蛋撻呢就係厚身少少，佢哋個皮呢亦都唔係脆。咁但係裏邊嗰個餡呢，就完全係我哋香港蛋撻嗰個餡咯。咁所以即係如果食唔到香港蛋撻呢，呢個都可以試下當地嘅英國版蛋撻啦。好啦，咁短暫停留咗喺 Conway 之後呢，我哋就即刻馬不停蹄咁樣去到下一站啦。咁呢，今次我哋去嘅一個地方呢，係比較即係要即係自己坐車或者揸車你先可以去到啊，叫 Arbor Falls， 係一個瀑布嚟嘅。咁你要去到呢個瀑布嘅話呢，其實之前都有一段嘅小山路呢係要行嘅。咁但係即係對於我哋喺香港行慣山嘅朋友嚟講呢，咁其實就完全係冇問題啦。因為英國其實啲山呢普遍嚟講呢都唔係話好斜嘅。咁而呢一個呢可以話係一星啊嘅一個路線啊。咁所以基本上都大概行可能半個鐘左右，其實就已經去到嗰個瀑布嘅位置啦。好啦，咁大家如果行完呢個 Arbor Falls 仲有啲時間剩嘅話，你可以去埋附近呢個嘅 Beaumaris Pier 嗰度呢，咁就可以超一超啊，都幾靚嘅。好，咁嚟到 Day 2啦，咁我哋呢就去到一個好出名嘅 Cranberries Neck 小火車啊，咁係我哋今次呢旅程嘅重頭戲啊。咁呢其實呢一個呢，你就大概俾10磅左右，咁呢就係可以搭呢一個嘅小火車，就環繞住呢一個 Cranberries 嘅湖啦，咁就可以沿途欣賞下佢嘅風景咁樣嘅。咁中途呢，你仲會見到呢有啲人呢喺度撐獨木舟咁樣啦。咁呢，其實呢，我成日都覺得呢架小火車呢就好似有人樣嗰個 Thomas 小火車咁樣，唔知大家覺得似唔似呢？
咁玩完呢個小火車之後呢，我哋就喺附近度又逛下啦。咁去咗個 National Stage Museum 啦。咁呢個你覺得太曬或者太熱都可以走下入去望下嘅。咁同埋亦都喺周邊即係可能 High Street 度望下啦，非常之靚啦。咁而附近亦都係成個環境都好 chill 啦，好舒服嘅。好啦，跟住嚟到呢個旅程嘅第二場重頭戲啦。咁我哋又係行山啊，咁但係呢個山就比較高少少。佢呢個山前身呢，應該係一啲採礦或者係採石頭嘅地方。咁呢就要係喺呢一個地方呢度泊車嘅，咁就係大概喺山腳位置嘅。咁呢，我哋呢非常之好彩呢，就見到威爾斯嘅山羊啦，咁近距離咯。佢哋隻角呢，仲要係咁大隻嘅。咁呢個山呢，又唔係話好難嘅，我覺得難度有2星左右啦。咁但係你睇個景呢，實在真係不得之了，即係個天幾藍啦，仲有群山包圍住你，真係不得了。咁呢，所以成日話呢，山呢就唔在於高唔高嘅，最緊要夠廣闊啦。你睇下個景呢，係可以差唔多睇到好遠嘅地方。咁呢，成個呢就令我覺得就好似我哋睇魔界裏邊呢，即係啲哈比人去歷險咁樣，成個地方都係。再加埋呢嗰隻山羊喺度呢，即係覺得自己好似拍緊 National Geographic 咁啊！咁去到旅程嘅尾聲啊，我哋見咗有啲時間就順路去埋呢個小鎮啦，咁就睇埋呢個 castle 嘅。咁但係因為又要入場費啦，我哋就都係冇入去睇，都只係喺出邊望下啦，行下呢個小鎮啦。咁咧呢2日1夜嘅 trip 咧，真係要特別鳴謝我哋嘅司機朋友啊！佢咧係由，即係佢兩個咧係由劍橋揸上嚟接我哋，跟住再一齊去呢個2日1夜嘅 trip 啊！所以我哋真係好佩服佢哋嘅。好，今集就講住咁多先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！鍾意睇嘅朋友記得 subscribe 同 like 啊！